Hello，大家好。歡迎各位大家睇到呢個頻視啦。我係新出嘅 YouTuber，咁我個名嘅就叫做係聖誕死線啦。咁我就會玩手機版嘅。咁你哋咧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快啲開始啦。等我轉下個乜嘢先。咁我哋先嚟。咁我第一次玩生存，希望你哋會即係幫下我喺呢度嘅難題。我好驚呢個洞穴啊！咁我到時咧會出現一個我嘅朋友一齊拍嘅，有時就會一齊合作拍啦。咁我哋都真係幾好嘅。咁我哋趕住啦，起碼我哋都要砍伐啲樹木，做嗰啲火柴，就搞到你屋企明亮啲。咁我就打算唔做屋企，我打算第一日生存你就去嗰一度，大家見唔見到嗰邊？嗰邊咪有個洞嘅，又或者嗰邊？呢個洞我唔去啦，呢兩個洞唔係呢三個洞，但係即係洞穴嚟㗎啦。咁我哋就唔去住，咁我哋就去第日呢兩個洞度先。咁我咧就行快啲捉嘅樹。咁我砍伐埋呢棵樹就，同埋呢棵樹比較難砍伐。咁我哋慢慢咁樣砍伐呢啲樹。今日第一次拍片好緊張，唔知道講咩好。我哋陣再嚟掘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個洞先，因為嗰個洞有石頭。我哋呢度就封好住先。呢度咧就暫時係我哋嘅避難所先。咁我哋都要喺度慢慢咁樣好好地咁樣生存。咁細個一定要做呢啲叫乜嘢咧？煤炭呢啲炭先。
哋應該會問我咧，點解唔開手機版嘅分離控制啦？你哋有可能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分離控制咧同電腦版嗰個準心差唔多，我就唔中意個分離控制咧，佢一定限住準心，個準心比較難咧，所以咧我就唔開分離控制，我就開翻正常嘅手機版。咁我咧有時咧唔拍片嘅時候咧，有可能咧會自己掘礦啦，所以你哋咧就會唔知道點解有一個 YouTuber 咧，佢會多咗一個乜嘢嘅，咁多咗啲礦物嘅，咁多嘅，咁我哋唔掘住先。OK，咁我哋掘咗一啲，我而家喺香港，咁你都知啦，隔音唔夠，隔離嗰間應該會有啲雜音電視。咁我盡量咧就會掘多啲，石頭嘅，就會封住呢度。咁我而家封好，咁我哋好黑啦，係啦，就嚟夜晚。哎呀，入唔到去。咁我平時咧，哎呀，唔好咁樣吧。咁，哎呀，咁樣呢度封一個石頭嘅，因為你都知道啦，喪屍會打門入嚟噶嘛，咁樣咧，我就要封住門口，就可以專心咁樣掘啲石頭。都就嚟，整一個熔爐出嚟先，慢慢掘，我估都就嚟爆啦，爆咗啦！聽唔聽到有啲喪屍嘅喺出面？即刻整一把石膏。呢一度可以擺住呢個落去先，因為呢啲冇咩用，同埋咧，我點解會唔做劍咧？因為咧，你都知道噶啦，電腦版可以劍咧，佢暴擊率咧比較難攻擊，我覺得斧頭咧嘅暴擊率咧，雖然係要等多一陣間先有暴擊，但係咧起碼佢嘅傷害力度咧，比劍冇暴擊咧會高1%，即係會損到半格血。呢啲喪屍呢啲聲咧喺冬月聽到咧，會搞到我好恐怖。咁我就掘到。
OK 啦，掘到呢度為止啦。再做一啲唔係火炮可以喺我哋身上自己做。哇！做火焰彈，我應該做唔到，火焰彈要落地獄。我要蜘蛛，我唔會喺屋企，因為你喺屋企咧，又有煤炭，太嘥材料你喺屋企，嘥嗰啲木頭。咁我哋暫時掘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都已經掘咗一 set 嘅鵝卵石，真係估唔到呢度咁細通道，就有一 set。有冇怪獸？夜晚，我調咗呢個模組咧，佢夜晚係好靚㗎。我俾你睇下。個模組冇咗，原來我未安裝，應該係未安裝。咁樣，我要整啲鵝卵石嘅樓梯先，我咁樣裝飾一下自己屋企。同埋呢度都要鵝卵石，不過我唔擺住。呢一度就擺個鵝卵石工作嘅地方。咁有冇怪獸出？應該唔使講都應該有。呢度都係唔使講，一定有。我哋喺裏面插一支火把先，插支火柴，火把都應該得。咁我哋就咁樣啦，擴展一下空間。咁我哋新手嘅第一日就咁樣度過咗啦。咁我哋等下，我哋呢一集嘅 Minecraft 完美生存系列，就你哋就我咧就已經完成咗石器時代啦。咁希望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啦。咁可能掘到一啲鐵嘅礦物之後，你哋會想我做乜嘢呢？咁護具同埋工具一定要㗎啦，鐵桶都係。咁仲有咩工具你想做呢？就請話俾我聽啦，各位。我係聖誕死士，拜拜。